我會介紹 One UI 8.5 8.5，OK？One UI 8.5 全新一個嘅 One UI 嚟嘅。我而家 S23 Ultra 咧仲冇啦 ，S25 Ultra 都冇啦，但係呢個 Flip 7咧就有啦，出現咗一個新嘅 One UI。咁咧今日咧我就會介紹下乜嘢咧，就係嗰個時間啊，嗰個 clock 嗰個 app。OK， 裏邊咧有4個新功能咧，我要介紹俾你識嘅，仲未撳 subscribe 撳 subscribe 啦。咁呢啲咧係非常之有趣嘅新功能咧，我要介紹俾你識嘅。就想介紹下咧，就係 alarm 啦。咁啊 set alarm 咧，其實都已經好多嘅新功能喺裏邊嘅。咁而家呢一個新功能喺裏邊係乜嘢咧？就係會整到一個現場嘅天氣報告啦。咁意思就係點樣樣咧？譬如話我要 set 呢個 time 啦，7點半要起身嘅。跟住之後，如果你去到最下邊咧，你會見到咧有呢一紮嘢嘅。咁呢一個咧，因為我係 flip 電話嘛，呢個接機嚟噶嘛，咁變咗有2個啦。咁我哋就撳入去，跟住我做。咁咧就之後咧，上邊呢度咧有個叫做背景嘅，我哋就撳入去。咁所以撳咗入去之後嘅話咧，而家多咗個新功能咧，就係天氣啦。嗰個天氣咧係根據你嗰個地方啦，就有個 live 嘅現場嘅 ，OK 會喐嘅。所以每一次咧，如果你譬如你朝早起身嘅話，你根本都唔使望個窗，咦係咪天晴啊？係咪落雨啊？係咪多雲？佢呢個咧一次過咧話晒俾你聽，係而家係咩嘅情況嘅。你撳咗入去之後嘅話，就變咗咧，你會見到咧有呢個畫面出嚟。咁變咗你咪第二日朝頭早咧，你會見到你嗰個嘅天氣報告係點樣樣啦。如果你計時嘅話咧，你撳呢個掣，咁你會見到咧而家咧完全咧係唔同晒嘅。你想要翻之前嗰個嘅畫面咧，冇問題，你拉一拉佢。如果你撳呢個掣啊，你會見到咧一路幫你計條數嘅，見唔見到？非常之簡單容易噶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全新嘅功能啦，係咪好有趣咧？而且咧幾靚噶。呢個嘅畫面咧都轉咗嘅，就係倒數啦。你中意係15分鐘啊、30分鐘啦，咁你咪自己去睇咯。跟住就之後你撳開始啦，咁個畫面咧都係唔同咗嘅，係咪？見唔見到？咁咧喺下邊你個功能咧就係 time zone 啦。譬如話我係加拿大，我想知道香港咩時間，咁咧通常咧就會出現咗呢樣嘢啦。咁呢個人都知嘅。到咗一個新功能咧就係呢嚿嘢啦。你會見到咧有2格嘢嘅，我哋就撳入去。下邊咧你會見到咧係唔同時間嘅。上邊呢一度咧，如果呢2個係夜晚黑嘅話，你會見到咧係黑色嘅。呢個係日頭啊嘛，就變咗白色嘅。而家咧我咧就喐呢一個掣，你會見到咧上邊咧都一齊喐嘅，見唔見到？我喺下邊喐緊呢個時間，就上邊話俾你聽嗰個時間係幾多點嘅。咁譬如話我想係4個鐘頭前嘅，咁你應該幾多點咧？咁就可以話俾佢聽。而家譬如話當地就6點鐘啦，咁溫哥華6點鐘啦，或者咧倫敦咧就係2點鐘嘅，佢一次過話俾你聽。如果你想翻轉頭而家嘅時間嘅話咧，你就撳一撳呢個掣，咁咧就出翻現而家係乜嘢時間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全新嘅功能咧，1、2、3、4全部咧係唔同晒嘅。OK，咁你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撳鐘仔，下一集就見到你，拜拜。